好，第4題。咁咧，而家咧佢就俾個 identity 你啦。佢就話m 同 n 都係 constant，俾個 identity 你。跟住就話 m 乘翻x 減3二次，加翻 n 乘翻 x 加1二次，就會等於右手邊嗰個quadratic 啦，一元二次就x 二次減38x 加41。咁究竟點做咧？其實我哋只要 expand 翻 bracket 入邊嗰啲數，跟住 compare 翻左手邊同右手邊嘅 x 二次、x 同埋個 constant term， 應該咧係要等於嘅。如果唔係咧，佢就唔係 identity 嚟㗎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揾到 m 同 n 嘅 value 啦。咁當然個答案又叫我哋揾 m 啦。咁我哋首先 expand 翻佢先。咁第一個expression 咧就會變咗咁啦。之後嗰個咧就會變咗咁啦。咁佢哋咧就會等於呢個加41。好啦，咁跟住之後我哋睇翻啦x 二次嘅話咧就會掹咗呢個出嚟啦。跟住之後減 6m 減 6m 咁加2就 x。跟住之後加 9m 加 n， 咁佢會繼續係等於 x 二次減38x 啦，加翻41。咁我哋 compare coefficient 咧，其實可以得出一組數嘅。嗱 m 加 n 咧就會係1，因為 compare x 二次個位啊嘛。好，咁跟住sorry 呢個部分 x， 咁跟住負 6m 加2咧就會係負38啦，因為佢哋都係 x個位嘅 coefficient 嚟嘅，而左手邊右手邊應該一樣。好，咁跟住落去咧就係 9m 加 n 咧就會等於41。咁好啦，咁其實咧呢個位咧因為大家都係做緊 MC 啊，其實 MC 揾到個答案就 OK。咁我建議大家咧會呢個時候咧最好咧睇翻其實佢答案係想我哋揾咩嘅。咁佢想我哋揾 m 啊嘛，咁所以我哋咧雖然呢度我哋 set up 咗3條 equation， 但係用第一同埋第3條咧就比較好嘅第一同第3條咧就會比較好嘅，因為咧用第一同第3條咧，我哋一邊咧就可以變到剩翻係 m 出嚟啦。咁點咧就將第3條減第一條啦，咁剩翻 8m 啦，咁啊等於40，所以 m 咧就等於5啦。咁答案就係 D。